3、2、1，夠鐘。定係個個有專音啊6、啱啱一個3、2、1。哦，成日都一粒咧，就掂都掂唔到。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出啦，小飛象！你要唔要玩下？你教你數住先，差唔多。你數叻啲。或者太快收咗係。 5、4、3、2、1，夠鐘。都好，係咪繼續？就係50蚊俾我玩晒噶咯喎！啊，撈咗第二樣嘢，我唔要呢個啊，唔想要呢條尾啊！繼續打。你話嘛？打後尾，打後尾先。我唔知打唔打落嚟喎。如果咪打隔離嗰啲咩鬼嘢？打隔離嗰啲。但係嗰個應該未必拖到出嚟，佢頂住上。佢成日打後面咯。嗰個呢部機我唔係好打得喐。屌應該唔會嘅。但係又好惡。兩盒咧。你要打幾？佢唔係難出啊，係個鴨嘴啊。好似冇。入4送。我唔想要公仔，但係夾5就送呢個。繼續吧。點啊？我打完夾邊度好啊？夾6啦。6、5、4、3。啊，定係我試下可唔可以呢一盒？可以喺度走。哇！好抽小福唔出嚟。原地上落啦呢個。如果掹到嗰盒落嚟就好似好啲，係咪？冇錯。貪心啲咯。哇！都係直上直落，唔得呢個，可能要留多少少時間上爪喺度。倒爪嗰隻。但係呢啲好似唔係好。有啲攝啊，係啊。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喂，都唔得。我已經夾唔到嗰盒啦。定係你試下可唔可以抽到？跟住你一隻爪喺頂，兩隻爪喺。我就係做唔到。你冇做到嘅嘛，啱啱係。咁嗱，你再指揮我啦6、5、4、3，停唔喐，係啦，得咯。哇！好似好啲啦，有機會打落去喎。可以連頭都唔鎖得。